今日帶大家試下焦雷粥，唔係度度有得食㗎，係呢間盛記飯店嘅招牌菜啊！你睇下門口停滿摩托車，就知道係堅料啦。呢度係本地杏壇人離開嘅飯堂，價格親民，消費大眾化，環境亦都相當之唔錯。哇！你睇下個餐牌，簡直好似時光倒流30年咁啊！我都唔使睇價錢啊，瞌埋眼就點啊！焦雷粥顧名思義就係用香蕉心嗰幾條蕊，再加埋勝瓜、肉絲、花生煲個粥，哇！清熱解毒，入口相當清甜啊！好，我配埋呢個美極蝦，仲有用佛手瓜苗做嘅龍鬚菜，相當爽口。當然仲有我次次嚟到都必定要食嘅陳村粉啊！呢隻雞細細隻，亦都相當嫩滑。嚟到順德點可以唔食魚㗎？呢條桂蝦100零蚊，抵唔抵食啊？仲有佢哋嘅招牌名菜鴨下扒，我哋10個人，我叫咗10個餸，都係500幾蚊，人均50蚊到，食唔晒仲要打包添。哇！真係要介紹俾我啲廣州親戚啊！